歡迎收聽閒置中。今日咧，我哋請咗一位我哋嘅義工過嚟啊，係啊，叫阿大安啊，我係大安，係啊，應該唔陌生啊，之前好似上過嚟錄，好似好耐之前錄過一次閒置中噶啦，我哋雖然我哋已經錄咗幾百集啦，咁樣你要揾翻阿大安之前錄過邊集咧，可以聽翻晒嗰幾百集，由頭開始聽，聽翻出嚟就揾到噶啦。OK， 都係講啲有養分啦，有研究含量啦嘅一啲研究嘅。今次又做咗一單大嘢，我哋冇錯，咁就係關於一啲即係香港啊，而家我哋要搞機場城市咧，係啦，咁咧。但係我覺得有一個好關鍵嘅位咧，就係我哋嘅機場係咪當人水魚嘅咧？咁樣你搞個新嘅機場城市，又搞好多航空城或者好多商店，會唔會再俾人啄嘅咧？咁樣而咁樣係咪會影響個形象咧？咁所以我哋近日就近月啦，就研究咗一個機場價格嘅研究咁樣係啦。咁啊，大安都係 heavily involved喺個過程嘅咁樣。咁仲有 Brian 喺度啦，係啦。咁我哋今集咧就講下我哋成個研究嘅過程同埋個方法啊，嗰個方法都好有趣嘅。首先問一個大家都會關心嘅問題就係啦，大家都會去旅行噶嘛，係咪？啱啱個復活節咁啊，最高峰大家又去晒旅行嘅時間啦，咁一定要經過機場。如果你飛嘅話吓，咁去機場買嘢係成日都一個問題，就係喺機場買嘢係咪一定要係貴過市區嘅？係啦，呢個係一個好多人都會心裏有疑惑，但係又好似接受咗啊，係啊，機場買嘢真係一定貴啲啊。咁我又覺得其實唔一定貴嘅，係啦，因為我細個記得係唔係咁貴，係啦，大個咗之後咧，越嚟越大個去機場，我發覺點解好似啲嘢食咧，以前咧就係好似20零30蚊雞咁樣，而家咧變咗百幾蚊。係啦，即係你入去搵餐嘢食咧，跟住發覺算啦，不如都係等埋上飛機先食啦，即係有咁嘅感覺咯。我諗其實我細個去機場就可能我比較遲先有機會搭飛機啦，可能就其實嗰陣時咧已經開始比較貴噶啦，可能講緊10年前，但係其實可能有一類個迷思就係覺得機場咧即係山長水遠，你啲貨物咧都要運送過去，咁可能你好似你去行山咁樣食個士多買啲嘢都會貴啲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喺依家呢個情況就比較難講得通呢個講法，因為畢竟例如機場嘅交通接駁其實已經係非常非常之便利，而且依家越嚟越多機場都並唔係真係離即係市中心一個咁遠嘅地方，即係我諗香港呢個情況去計，你都好難接受，例如東涌買啲嘢係貴嘅。啱啱想講東涌，因為我諗下嗱，東涌同機場相對於市區應該差唔多距離啊。如果機場因為遠離市區距離遠咁啊，運送過程高，成本高咗而貴嘅話，咁東涌應該好貴先係。咁但係實際上又唔係啊。咁所以呢樣突然之間好似又講唔通成件事。咁點解機場要貴啲咧？點解咧？如果你睇一啲個別嘅貨物嘅價錢咧，你更加難解釋呢個問題嘅。即係例如咧，喺過咗禁區之後咧，買水係特別貴嘅。而呢個情況咧係好多。即係唔同嘅機場都有出現呢個問題，即係咁到底係咪水特別難搬運或者係點樣咧？其實似乎唔係，更加似乎係因為一啲機場嘅制度嘅關係，例如你過咗安檢嘅時候咧，係唔可以帶水嘅。咁如果有啲機場係唔係好提供一個斟水嘅地方，或者預計唔係每一個旅客都會即係 bring your own bottle 嘅話咧，其實係好有一個誘因令到商家咧去將個價錢即係水嘅價錢提高嘅。所以壟斷。簡單啲講係壟斷，所以令到嗰個價錢貴。咁又可唔可以接受咧？我覺得，因為咧，我覺得仲有一個 point 嘅就係機場咧因為我哋做咗個研究之後，發現好多人留言啦，即係好多人睇到我哋呢個關於機場價嘅研究啦。咁然之後就答機場其實預咗貴㗎啦，咁樣即係有一個咁樣嘅，即係好似有個價值觀已經植入咗大家嗰個心裏邊，全世界都貴噶啦，有乜問題啊？咁樣，即係佢當咗一個常識啊，係啦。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例如點解佢一定要貴先？即係仲要係本身，如果你係話有優惠價格保證，咁其實你點解接受佢貴啦？同埋有啲人嘅解釋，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第一，即係佢有一個講法咧，就係話因為啲嘢點解貴咧，就係因為個租金貴咯，係啦。
咁個機場啲租金係貴啲，咁佢就自然嗰啲賣嘅嘢又貴啦，咁樣係啦。咁但係我喺度諗，就係如果你喺機場租一個鋪，可能比起市區你可能再貴啲嘅咁樣。4 for example，即係我唔問佢係咪合理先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咁佢嗰個喺機場租一個鋪，佢可能發揮嘅功能再多啲嘅，就係可能係即係啲唔同嘅旅客入到嚟機場咧，都會見到呢間鋪。其實係嗰個租金可能包埋一啲廣告費、宣傳費嘅作用喺度嘅，其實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咪租金貴就可以好直接咁樣說明嗰個佢嘅價格就貴咧？咁我覺得又未必咯，係啦。即係唔可以咁樣去定，因為其實佢嗰個租金都包埋嗰個，即係好似推廣佢本身嗰個可能公司或者店鋪嘅品牌嘅嘛，其實係啦。咁所以我自己就唔係好接受呢個機場就一定貴呢個邏輯，即係俾人其實同埋嗰個印象係好差咁嘅件事，因為你去到機場咧，然之後你喺個機場一個好confine 嘅空間同環境啦，然之後你好急。可能想要啲嘢，或者其實你一段時間你俾人焗住，你冇得走，咁然之後喺嗰度行嘅時候，你只係接受到一啲好似貴嘢，尤其係一啲你需要嘅嘢，係啊，即係例如水啦咁樣。咁其實你嗰個觀感就會係唔係幾好嘅，即係好似佢係焗住你喺好急嘅時候，可能你好急。爭咗一樣手信要買，或者你好急想要水，跟住你就會變咗就要俾好高昂嘅價錢去買咁樣。其實係一個對於本身嗰個城市嘅觀感係唔好嘅一種狀態嚟嘅，所以我覺得唔一定要接受一種可能機場咁特別嘅地方就一定要貴啦。咁其實呢種講法咯，同意啊。但係同時咧都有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就係即係作為提出。即係機場價格保證計劃嘅一方啦，即係機管局同樣係好大程度上決定到底商鋪嘅租金係點樣。咁其實佢係同時佢係一方面同時係提供一個誘因令商鋪去提高個價格啦，即係透過一個高昂嘅租金。但另外一方面咧，佢亦都好希望咧去增強旅客嘅嗰個消費信心咧，就係透過機場價格保證計劃咧去令佢哋覺得其實冇真係買貴到嗰啲嘢。咁但係我哋見到好多時候最後嗰個情況就係受限於旅客一個時間上好匆忙，亦都對本地唔熟悉嘅一個情況，佢哋就會被呢個即係資訊上嘅落差去剝削啦。佢哋就即係好多時候都唔知道真正嘅價錢，或者就算真係覺得貴，佢哋都冇一個好有效嘅替代方法，而只能夠接受。我覺得有一個都好明顯嘅例子就應該係找換店。因為如果大家去機場留意下咧，找換店嗰啲匯率咧係離行離辣嘅，即係同呢個嘅市區係完全唔同。咁當然有啲人又會彈出嚟講話係啊，機場有啲係貴啲噶，咁啊有乜問題啊咁樣樣。但係你如果睇翻嗰啲匯率，真正嘅匯率係嚇死人嘅，即係美金咧係。喺機場度咧，聯繫匯率係崩潰咗嘅，係對唔到7蚊嘅喎。係啊，對唔到7蚊噶，係啊，即係對如果係美金換翻港紙嘅話，係1對7度嘅。係啊，咁所以6個9咁。如果倒翻轉港紙買美金係8個幾嘅，係啦，快咗，係冇聯繫匯率嘅。咁呢樣嘢亦都係咁有玩弄咗旅客心理，因為有啲旅客可能嚟咗香港之後，佢係冇港幣。係，我覺得有啲過分嘅。佢唔知道，佢亦都擔心啊。譬如你由機場去市區，你都要錢噶嘛。咁喺嗰度兌，咁亦都有人可能因為咁而損失咗好多金錢嘅。即係都聽過有唔知點稱，好似有個教授有個咁嘅經驗噶嘛。我以前教授識有個朋友係一個非洲嚟噶嘛，就係有個朋友係啊，你可以講下呢個應該就係之前有一個 international conference 就係我哋請咗一個喺非洲嚟嘅教授咁樣啦。咁佢嗰陣時佢喺Kenya 嘅人工咧，即係佢就喺大概係一個月咧就係1000蚊美金咁樣啦。咁佢就帶住1000蚊美金嚟香港啦。咁然後佢就拎去機場嘅找換店。咁然後佢就得翻650蚊，唔係
得翻6500蚊港紙6500蚊港紙啦。咁樣其實咧嗰度已經係佢成個月人工啊。然後找換店咧就輕鬆就咁樣就剝奪咗佢10% 嘅人工咧，就喺呢個匯率嘅差別啊。咁樣，而且你見到呢個匯率咧。係喺冇可能喺市區嘅任何地方係有競爭力嘅，即係其中一個最明顯嘅例子就係機場嘅找換店咧，係基本上唔存在任何市區嘅鋪頭嘅，除咗即係你一定除咗喺機場快線同埋喺機場本身之外咧，係冇其他嘅鋪頭。因為講到咧少少關於嗰個機場價格保證嘅資料啦，因為咧機場價格保證咧就講緊話你喺機場買嘢咧唔會貴過市區嗰個價錢嘅，咁市區咩意思咧原來市區咧係有幾笪地方嘅，佢淨係講緊中環、金鐘、銅鑼灣同尖沙咀係叫市區嘅啫。咁所以咧，剛才大安講嘅話，嗰間找換店咧佢係咪冇啊？一間都據我所知，佢如果你係要好夾硬講嘅話咧，其實佢應該係喺香港站嘅機場發現入咗閘之後咧，有一間嘅。但係嗰個到底即係嗰個點樣理解？但係嗰個點樣理解佢作為一個市區嘅鋪頭咧？因為其實係真係唔係一般人喺市區係會去到嘅地方嚟。係。咁所以就係佢你講過話市區唔會揾到個價錢咧，就應該係你要唔係喺嗰四個地方揾到個價錢，你先至可以話你違反咗呢個價格保證啦咁樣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都係翻去啱啱嗰個問題咯，就係即係機場係咪一定係貴啲咁樣？咁可能事實上佢貴啲，但係佢係唔係應該咁貴係值得商榷啊嘛，即係例如中環咁樣租金貴咁，所以啲鋪啲嘢係咪賣得貴啲咁樣？你都可能會揾到一啲冇咁貴噶嘛，即係你喺中環，就算係佢整體嚟講係貴啲啦，咁你作為一個普通人或者旅客，你都可以選擇啊嘛，即係你喺中環可唔可以行過啲咯，即係行去其他區咯。但係你喺機場唔得啊嘛，機場就變咗一個 confine 嘅環境，你係有啲人都講話壟斷，所以佢有咁嘅資格去賣貴。咁但係我又要 question 一樣嘢就係，OK， 你對緊嘅人係一個旅客，係嚟到香港人生路不熟嘅旅客，佢對於香港印象是什麼？係呢個係咯，我哋關注呢一點啦，唔係淨係你係咪壟斷，即係呢個市場經濟合理嘅問題啊嘛，係講香港形象問題啊嘛。原來香港人就係咁撳住你嚟搶嘅咁。係啊，因為我覺得個問題係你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係咯，賺多啲旅客錢唔好咩咁樣咯，係啦。咁但係係啊，另一面就係其實你當咗佢水魚，其實個印象同觀感都唔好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喂，啲錢你賺嘅咩？講到咁嘅樣，係咯，你即係擺出個香港都幾多呢啲情況噶啦嘛。之前就係話咩全球十大中伏嗰啲旅遊景點咁樣，啲星光大道咪入選咗嘅。咁其實呢啲係會傳出去國際新聞嚟噶嘛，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啲唔係一啲即係你可以咁樣去賺下錢咯。咁但係其實唔係一個你想做一個可能持續推廣旅遊嘅一種做法。係啦，咁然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想討論下嘅，因為我哋即係啱啱都透露咗，我哋做咗一個可能機場價格保證嘅研究啦。究竟其實啲機場，即係可能香港嘅機場咧，咁就話會有一個機場價格保證啦，就要求啲即係喺機場裏邊嘅一啲商鋪咧，其實賣嘅價格係優惠嘅咁樣。咁但係優惠啱啱講 in the sense of 係一個市區嘅地方啦，咁樣係啦。咁市區仲有一個定義嘅，咁一陣可以講多啲啦，咁樣。咁我哋就做咗一個相關嘅研究，睇下究竟係咪真係咁優惠咁樣，係啦。咁我哋成個過程都揾到幾多嘢啦，同埋之前都出咗即係一系列嘅一啲可能研究嘅發，出咗兩段片。係啦，論實測嘅片真係去咗機場嘅，仲寫咗篇後來有個篇遊記去用文字講翻成件事咯。係啊，咁都花咗幾耐啊？都真係做咗幾耐。係啊，其實做咗幾，可唔可以講下成個做嘅時候點樣構思啊？到真係落手做嘅流程咁樣。我諗主要嗰個嘅困難咧，就係你要去到禁區去買一件貨品。而你要證明佢係同一日嘅關鍵係同一日喺市區嗰四笪地方入面，如果係貴過嗰個價錢嘅話咧，你就可以有權係去申請退回嘅差額嘅。嗱，個問題就係你要入禁區啊嘛，咁唔係咁容易入禁區啊嘛，係要等我哋去旅行啦，
即係自己私人去旅行嘅時，順便早少少去機場去買，係啦。係啊，咁啊，我啦、大安啦、劍青都有去。所以我哋呢個研究係延續咗個幾兩個月，就係因為要等我哋唔係咁得閒啊去啊，即係我哋唔係專登為咗做呢件事而去嗰個旅行嘅，而係去出境嘅時候順便做嘅。係冇錯。咁啊去即係12月嗰陣時候就去咗一轉啦，我啊去咗啦，跟住大安你都有去過。其實我係3月嘅時候去， 3月所以其實我哋做咗好耐。係阿 Sunny 即係今日冇入咪啦，Sunny 都嗰陣時候去咗一次，咁我哋各自又買咗唔同嘅嘢，咁 Sunny 就買咗盒喺個連鎖嘅萬 X 係啦，咁就去買咗一盒嘅朱古力嘅。係。咁我咧就買咗蛋 X 王啦，蛋 X 王嘅奶茶係同蛋撻，同埋我都觀察到嗰個有一個好中意食嗰啲細個中意食嗰啲兒時嗰啲零食啊，嗰啲咩朱古力金手指嗰啲，朱古力手指係朱古力手指係朱古力手指啊 X 品加嘅品牌嗰個好嗰個係真係好難以想象，賣幾多錢咧？賣99蚊一盒，唔係啊，108蚊啊，108蚊兩盒啊。咁我啱啱去咗在我4月復活節嗰陣時候，我都再去咗經過一次機場禁區嘅。咁我見到嗰個加 X 牌嗰個嘅朱古力手指金換咗個新包裝，係啦，就佢拆開咗嗰個原本圓形嗰個桶，係啦，攞咗一啲嘅手指出嚟，擺喺個透明嘅膠袋入面，然後咧，即係嗰個膠袋都實不嬲都有賣嘅嗰個膠袋，係啊，跟住佢塞咗3隻熊貓落去。咁然後咧就賣238蚊袋咁樣咯，真係熊貓經濟啦，熊貓經濟係啊，跟住哇，咁我係香港人，我知道朱古力手指咩價錢噶嘛？你都買嗰3隻熊貓，所以唔係賣俾你嘅238蚊，大佬，我細個買好平嘅，我記得。嗱，喂，先講翻嗰個時間先，即係因為我哋用咗嗰個一啲來來回回啦，係把握機會入去嗰個禁區去睇唔同鋪頭，而且每次嘅時間都好緊迫嘅，因為咧到夠鐘要去閘口波頂係啦，係啦，跟住就要，而且我哋係必須要同一日咧都要再有另外一個研究員咧係喺市區咧就對翻嗰個價錢噶。咁所以我買蛋撻同埋奶茶嗰一日咧，阿大安就同日去咗金鐘嗰間蛋 X 咧去買嘅。咁跟住新年喺另外一日咧去買呢個嘅萬 X 嘅朱古力嗰陣時候咧，咁都大安都去咗一次萬 X 市區分店嗰度買同一盒朱古力。冇錯，係。咁我哋要攞到個數據先嘅，係啦。係。咁亦都有個方法嘅，就話唔使喺市區買嘅，你只要影低嗰日嗰個嘅價錢牌，係啦，咁都得，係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個價錢牌未必有個日子噶嘛，所以你都要買，係啦。咁結果都係買咗。咁然後點解一定要買咧？因為要確認係同一日啊嘛。同一日嗯喺市區嗰4笪地方入面，先會符合佢嗰個即係市區價格保證。因為你唔知道咧嗰個到底你點樣證明嗰個時間係好，即係可能你影隻錶，咁佢可能會話，咁我哋唔肯定你隻錶係咪啱嘅，咁最有效嘅方法。所以我哋嗰個係真係要斷正佢嘅，冇錯，係啦。咁就所以個研究嘅設計咧係要咁喺機場啦，同時間又有人喺市區啦，一齊喺同一個品牌嘅買同一件貨品，然之後睇下究竟個價錢有冇唔同。仲要係同一個名，係同一個名先至可以符合嗰個條件。係啦，因為純滑奶茶同香滑奶茶係兩個 product 嚟嘅。係啦，咁所以就一定要同一個名。如果佢有差價，先至符合。係咁有咩發現咧？即係去對比完比較完。嗱，我哋講發現之前咧，我哋仲有啲崎嶇嘅路程要要經過嘅。咁呢個咧，大康咧就花咗啲時間咧，喺每次我哋即係我哋收集晒單據啦，咁啊揾大安去申請咯。咁咧遇到啲咩事？係啦，冇錯啊。咁我哋就要將嗰啲單據嘅即係圖片啦，同埋嗰啲賣嘅資料咧，就全部都喺呢個即係機管局嘅嗰個網站咧，就填嗰個表格啦。嗰個表格咧，其實我哋都即係填咗2-3次嘅，即係佢有啲位咧都唔係咁容易填嘅，同埋即係點樣申請攞得翻？即係講俾你聽係有個價差，然之後係啦，想攞翻嗰個賠。冇錯，係啦咁樣啦。咁同埋雖然佢有個表格啦，但係其實咧，如果我哋唔係懷住一個
即係研究嘅心態去做呢件事咧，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咧，係能夠即係做一個你好容易想象一個旅客咧，其實唔係咁容易能夠準確地去俾到嗰啲資料咧，俾嗰個即係例如有關當局嘅。例如佢係會要求你俾一個好明確嘅你購買嘅日子嘅咁樣。咁然後你都要好明確咁樣同佢講咧嗰個兩者嘅嗰個鋪頭嘅價錢差異啦，同埋佢嗰個購買嘅地點喺邊度嘅。其實對旅客咧好煩嘅。其實即係例如其實佢街一個旅客係唔係咁容易記得嗰個地鐵站就係叫金鐘站，咁然後嗰個位咧就係佢嗰個分店。可能話有張單上面有地址。係啦，如果張單上面有地址就會好，但唔一定有地址噶嘛。我見多數都會有嘅，咁所以可能如果佢真係有即係有嗰個心機去揾呢個情況，或者佢有時嗰啲鋪頭冇單 print 出嚟噶嘛。係啦，即係嗰張 form 好多嘢填，跟住咧其實比較多嘢填，想 discourage 你，或者做到佢未必想 discourage 你，但係可能做到 discourage 你嘅效果。我係啦，我話唔會設計上，我唔會話係好唔友善啦，但係其實係唔係好友善，真係咁便利。唔係，但係有啲或者唔友善，就係好似你要 upload 嗰張相上去咁啊，好似唔可以超過4 MB。係啦，佢有呢一類嘅，唔可以超過4 MB。而家啲普通影張相都唔止啦，係嘛？係啊，咁爆咗4 MB 就 attach 唔到噶啦，唔好意思咁樣咯。咁呢個就要 compress 佢再 upload，哇，真係要好多心機出噶咯。咁啊幾崎嶇喎。其實我想了解再褪後翻少少，就係其實點解會研究呢件事，或者個構思係邊度嚟嘅咧？即係呢件事其實點樣諗出嚟嘅？其實都係有一次我哋有另外一位義工同佢講，喂，機場買嘢好似有得退錢嘅，即係嗰陣時講緊機場嘅嘢，傾緊啲乜？傾緊機場嘅嘢，因為嗰陣時搞緊機場城市啊嘛，劍聲啱開始咁緊，機場又諗住花1000億係啦去做談大嘢，就係又整遊艇會，又整賣海鮮嘅係啦，諗住空運啲日本海鮮嚟香港賣，咁我去到機場做咩唔飛去日本咧？我諗緊係啦，咁跟住仲搞啲藝術品嗰啲拍賣場地，即係總之係搞佢個 concept 就係令到機場唔係淨係機場，機場仲係本身係一個城市嚟嘅，係啦，有埋啲城市嘅 function，例如啲遊艇啦，遊艇其實唔係好城市，佢哋嘅諗法嘅城市嘅想像就係咁樣啦。咁 anyway 咁啊會即係簡單啲講買好多嘢啦，係咪先？即係消費啊、奢侈品啊嗰啲啊嘛。咁問題就係香港如果講緊零售咁吸引力有幾大咧？而家咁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啲價格問題啦。咁人哋做咩唔翻深圳啫？而家將來兩個機場，你去深圳機場同香港機場好近嘅啫嘛，係咪先？即係嗰啲交通接駁吓。咁吸引力何在咧？咁講一下講到就會有個咁嘅有人提起有咁嘅價格保證。咁我話即係 ring the bell 啦。我細個都記得見過好多啲咁嘅廣告。因為我喺細個講緊可能10零年前啦，我記得咧喺機場就周圍都見到呢個廣告嘅。而家咧就低調咗嘅，我覺得係啦，少咗啲廣告牌寫住呢啲嘢。同埋我依稀真係記得細個嗰陣時喺入邊食嘢真係貼近市區價嘅。咁當然我冇實質證據，但係我憑記憶係記得。咁然後我留意咗一樣嘢之後咧，去機場就發現哇，真係貴咗好多。食一餐飯你講緊茶餐廳嗰啲咧係100蚊起跳，你講緊一碟餸100蚊90幾80幾啦咁樣啦，得茶餐廳唔係呢個價噶嘛，即係60-70蚊啊，咁貴會貴咗一截嘅，係啦，咁有一啲精品類旅客會買嗰啲會更加貴，係啦，即係剛才講嗰個熊貓手指餅嗰個吓，即係好癲嘅咁所以就但係咦咁好 contradictory 咯，即係好有矛盾喎，即係你又話價格保證，但係普遍嚟講，點解入面啲嘢又貴啲？咁呢件事如何存在嘅咧？即係點解會發生嘅咧？點解你見到咁多嘢係的而且確貴嘅個市區，但係佢又保證咗你嘅，即係你買貴咗嘢做咗水魚，佢仲係同你講，喂，你冇買過嘢噶，即係成件事係咩事咧？咁所以咧，咪試下入去做一次實測。咁以往咧都有啲傳媒咧曾經零星報道過咧，就係話嗰個好多嘢都唔包嘅，係啦。剛才都講咗少少，即係譬如話你個名咧要同市區個貨品名一樣啦，減價貨品唔 OK 啦，
係啦。咁呢啲嘅即係市區嗰個減價，咁就係冇買貴係啦。即使市區嗰個價，即係機場嘅價貴過佢好多，或者貴過市區原價一截，只要市區減咗1蚊都唔生效，係啦。即係成件事係咁樣運作嘅，即係好多限制。咁不過啲傳媒嘅報道可能就係去到呢度就冇繼續落去。咁而成件事就係機管局亦都會有個好妥善，好似個樣好妥善嘅回答，就係話保證都係有啲限制啊，例如咁你每一日個價格會浮動噶嘛，咁我點樣保證？即係佢會有好多唔同佢覺得好合理嘅解釋，就好似解答咗呢個公眾嘅一啲嘅喂，咁搞錯啊？點解外面嘅機場嗰啲價係貴過市區？咁你都話有保證咁佢咁答咗，咁好似啲市民就覺得好似冇嘢可以即係反駁翻咁樣嘅。咁而家最近又搞緊啲咩無處不旅遊啊，又話想吸引啲旅客嚟香港消費噶嘛。咁價格因素係一個好，而家旅客對價格好敏感噶嘛。咁如果真係推呢樣嘢嘅話，咁其實你真係唔搞呢個。即係講緊香港如果唔處理好呢一個問題嘅話，其實只會俾人覺得係水魚嘅啫。咁呢個係幾值得研究，係啊，即係傾下。你好似都喺裏邊有傾下嘅時候，好似係啊，我記得都係嗰個會議入邊。同埋我覺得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即係嘅位係，因為對價格保證其實係想保障旅客嘅消費信心啦。咁而其實呢個消費信心，如果係由即係官方去做保證嘅話咧，其實嗰個一旦冇咗呢個消費信心咧，其實係會對整體香港嘅消費信心都減弱咗。咁而如果你冇消費信心嘅話，其實你做即係嗰啲食海鮮啊，定係住酒店啊，定係搭遊艇咧，其實都會減低嗰個消費。譬如話嗰個肯亞嘅教授，佢去咗對完市區冇咗10分一人工，咁然後原來嗰個佢會記住噶嘛價格嗰個即係如果佢係投訴。或者佢係申索，而佢係退唔到錢，然後就話其實政府其實基本唔係政府，但係公共機構啦，公共機構香港官方嘅機構同你講話唔包噶，唔好意思啊，因為市區冇分店，佢咩感覺啊？係冇錯，連官方都咁樣喺度昆你，係你去市區仲得了嘅，即係佢會有咁嘅諗法噶嘛？所以呢個實測嘅方法咧就更加重要，即係我哋今次做嘅呢個研究，即係除咗係同市民揭示呢個問題之外咧，更加重要係即係我哋真係扮演一個旅客嘅角色，我哋就當我哋自己係一個好有境界嘅旅客，去真係嘗試去發現呢個問題，然後行一次轉呢個申訴嘅程序，到底係會發生啲咩事？係就係好難咯。對於啲旅客嚟講，旅客係好難咧。同日我可能即係入咗機場買嘢，或者喺市區臨走之前買嘢，買完之後咧搭去機場又買同一樣嘢，然之後發現個價格唔同，跟住然之後走去填張 form，即係申請咁樣咯。即係係咁樣發生嘅，就係你去咗機場入咗禁區買貴咗嘢，跟住發覺買貴咗，但我出唔翻去市區買翻同一樣嘢啦，已經係啦，即係冇可能做得翻。係啊，亦都係啊，即係唔得咯，成件事係。咁好啊，咁我哋講到好多啲本身呢個研究嘅構思啦，同埋其實成個過程啦。咁我揾到啲咩咧？最尾嘅結果係點？我哋應該係即係發起咗整整一季嘅數目嘅呢個嘅價格申請嘅退款計劃，因為我記得係係申請係得12單啫嘛。後來嗱，就總之嗱，要講翻我哋最尾申請咗幾多件貨品嘅退款，我哋申請咗3件嘅，咁啊一盒朱古力。一件蛋撻，即係我覺得呢啲其實係靚仔嘅咁樣，即係我哋都睇過晒唔同鋪頭有啲咩最明顯地個價格有差別嘅，冇錯。咁先至申訴呢3件啦，咁然後就最尾係衰晒啦，全部係即係因為我哋會講嘅理由啲咩啦，咁但我就講緊話原來咧係既然話咁難整啦，咁就話哇咁辛苦。即係我哋嗰陣時咁辛苦去交 form， 先至成功必到，係啦。仲要係佢隔咗1個星期之後話收唔，即係我哋追問佢哋收唔收到嘅時候，你冇 attachment 件，我哋但我哋 attach 咗啦。係啊，咁即係好多 hurdles 底下，你先成功地 register 到個申請。咁我哋嗰陣時有個疑問就係，哇，咁究竟全香港有幾多人成功
遞交到申請先。咁啊，我就問咗條問題咁樣嘅。咁啊，透過一個公開資料搜集問呢個機管局，就究竟過去呢幾年咧有幾多單接獲嘅申請啊？咁樣啊。咁啊，最初好似佢都唔係好肯答嘅，因為啲咩機密資料啊，話啲商業啊咁樣啲資料咧就唔答。跟住我話你唔使俾商戶嘅名稱我就要數目啫，係啦。咁就即係話有幾多單交咗申請，我唔需要知退咗幾多次，我唔需要知道邊間鋪頭係啦。咁佢就等一陣諗完先答我，咁就話原來過去呢2年咧有12宗成功申請，哇！12宗申請，12宗申請啊，2年唔係成功申請，成功嘅，佢係成功申請到，係唔係退款，未講退款係啦，成功申請到，即係你即係唔係成功申請，而係成功遞咗個申請，係因為交form都好難啊嘛，係啦，交到張 form 啦，有12單係啦，講緊2023、2024年12單，咁諗下，哇，咁都幾誇張喎，因為你全香港全年啊，你講機場客運量係成幾千萬噶嘛，咁嗰個旅客入面買嘢嗰個數，嗰個 number of transaction 應該係都係以千萬去計噶啦，每年，咁你竟然得個12宗，好少啫，哇，咁即係冇事發生啊！咁機場亦都會同人講，哇，真係好乖啊啲商鋪，因為咧得12宗。勁怪，我一計劃真係成功，令到佢好自律，但係唔係啊 ，sorry， 我每一日去機場嘅話都會感覺到，即係你可以用另一個方式 comprehend 呢個數字，係啊，就係其實根本可能就係好多人申請唔到，或者根本可能連原來有申請都唔知。係啊，喺我哋即係發佈嘅嗰啲影片嘅底下，都好多人會講話，其實根本從來都唔知道有呢個計劃。係啊，多謝你通知我啊咁。但係你知道咗都冇用，因為你都好難申請到，因為12宗申請入面咧得2宗成功嘅啫。咁即係過去每年只有1宗成功，退到款，退到差額咋？我講緊差額咋？嗰個旅客或者我唔知係邊位咁有神針去，係啊，我哋都想徵翻嗰個人出嚟啊，因為竟然做到，哇！一年得1宗係成功，我哋都好想知道係點樣成功。哇！你真係好神心。好似我哋咁樣 walk through 個過程，嗱，我哋係失敗咗嘅，係啦。尤其是如果你睇下我哋失敗嗰3宗嘅案例，就特別明白咧點解係咁難以申請啦。咁首先講嗰個朱古力先啦，朱古力買貴咗幾多？我記得朱古力嗰個差價係非常明顯嘅，應該係機場嘅價格係100蚊，105係啦左右啦，跟住喺市區買係60蚊左右嘅啫。咁呢個價格係即係太過明顯啦，咁我哋就揀咗佢做申請啦。咁呢個申請失敗嘅理由咧，就原來係喺市區咧呢一盒嘅朱古力就係減價貨品。係啦，咁但係其實如果香港人咧有去開超市咧，都知道咧，其實超市嘅價格長期都有2個價錢嘅，長期都有原價同埋減價貨品。其實減價係唔係一件期間限定嘅嘢嚟嘅，減價係一件永遠都會發生嘅事嚟。咁其中一個即係多，你以後睇咗呢個價錢牌咧，就可能多一個視野就知道，可能佢就係其中一部分咧就係貢獻俾咧佢可以製造呢個機場嘅差價而出現嘅情況。係啊，因為係你咁講開，其實機場喺市即係嗰啲超級市場係幾乎冇貨品唔係咁。係啦，係啦。所以如果你去一啲連鎖鋪，即係唔一定係超市啦，係一啲你會去買藥嘅地方啦，嗰間鋪頭啦，萬 X 啊，咁嗰啲你好少會諗起價錢牌咧。例如最用顏色就好明顯，你好少諗起價錢牌咧，唔係諗起黃色嘅價錢牌。啱。而黃色嘅價錢牌就係減緊價嘅價錢牌，真正嘅原價價錢係白色。但係個 point 就係嗱，因為咧，我唔知原價幾多錢啦，係啦。咁如果你嗰日有影到相，可以攞翻出嚟睇，即係嗰個價錢牌，佢60幾蚊啊嘛，最尾買。我唔知原價幾多，假設係我諗嗰盒正常嚟講唔一定冇過100蚊啦，嗰盒70零蚊、80蚊咁上下價錢，即係我覺得係嗰啲咁嘅價錢啦。咁只要佢減咗1蚊或者減咗10蚊，即使機場賣200蚊，都係唔生效嘅成件事，因為佢減價，因為佢係市區。唔係佢減價嘅意思就係佢踢咗係話特價，係，因為佢咁樣減，佢更加常見嘅手法就會係佢將原本嗰個價錢咧，就會同機場嗰個價錢係相等，即係佢原本個價錢可能非常之高嘅，咁佢的確係，咁但係其實冇人會睇佢
喺角落頭個啱價錢幾多，佢就睇佢減咗價幾多。咁如果你嘅減價係個金額係好高嘅，咁其實另一方面都俾市區嘅消費者有一個誘因去覺得係抵咗喎，咁就可以買。所以成件事咧係絕對合法嘅，但係咪合理咧？咁就你覺得另外一回事。哇！呢個朱古力點會買108蚊啊？即係我咁諗咯，當初就會咁樣諗。嗱，呢個第一件係失敗係啦，係失敗。咁第二件係咩？第二件我哋就講蛋撻咯，係啦，蛋撻咧呢個就係一個非常之有趣嘅情況。咁我哋就去食呢個蛋 X 王嘅蛋撻啦，咁樣講咗個名出嚟啦，已經其實係啦。咁其實我哋都係蛋 X 王嘅，我哋唔係一路都係講蛋 X 王，係 OK 嘅蛋 X 王噶嘛。蛋散啦，其實唔係，其實機場都唔係真係咁多蛋撻食嘅啫。咁但係佢做咗獨市生意，佢幾乎係做獨市生意嘅。咁但係咧，其實即係如果大家有幫襯過都知道咧，佢唔係淨係賣一款嘅蛋撻，其實佢有好多。係，我都眼花繚亂嘅蛋，眼花繚亂嘅。咁但係我哋都有詳細咁樣比較過，即係喺市區嘅餐，即係餐單啦，同埋榴蓮蛋撻，跟住咩牛乳蛋撻，係啦，又酥皮又餅皮，點係啦，冇錯。但係你我記得咧就係嗰陣時喺就係 Brian 去機場，就食咗一個我冇記錯應該係牧場牛乳酥皮蛋撻咁樣啦，咁樣啦。咁我就諗住，我又去金鐘就買翻個牧場牛乳酥皮蛋撻食啦。點知金鐘係冇呢一個牧場牛乳酥皮蛋撻，只有一個係酥皮蛋撻嘅啫。咁樣咁啊，我就同埋一個牛乳蛋，即係有牧場牛乳撻同埋有酥皮蛋撻啦，但係就冇牧場牛乳酥皮蛋撻。咁我就望住我 menu 就喺度猶豫到，我應該要買邊個嚟食啦咁樣。咁我就最尾就係買咗呢個牧場牛乳撻嚟食嘅，咁樣。咁然後我哋就當然就去用呢個單據去申請呢個差價退款咯。我記得係差唔知3蚊，但係無論係邊一個蛋撻咧，都係冇機場嗰個咁貴嘅。咁就當然係失敗啦，就係因為咧個名稱係完全唔相同啊！嗰個貨品就係兩件貨品嚟嘅，咁樣。即係佢嘅理由係兩件貨品啊。其實咧，我哋後尾咧就再又喺今次到我嚟景嘅時候咧，真係有去再食過咧，就係呢個即係酥皮蛋撻同埋牧場牛乳酥皮蛋撻。搞唔清。我哋根據嗰個我哋呢個。即係我哋用 foodie 嘅視覺去影嗰件蛋撻咧，幾乎睇唔出咧成品上係有太大分別。係一樣嘅，係啦，雖然食落去有啲唔同，但係基本上係同一個貨品嚟嘅咁樣。咁但係個價錢亦都係即係有明顯嘅差距咯。我記得係爭3-4蚊一件嘅。係，因為好似賣最尾都賣到15-16蚊咁。係啊，個撻which 其實大家食過蛋撻都知道，其實佢貴好多，即係一個普通蛋撻其實係平到可以4蚊，係拎走埋前面個10蚊都仲可以買。係啊，喺市區的而且確可以買。咁但係講緊同一間連鎖店啦，咁好味啲嘛，係咪即係有人咁講？咁啊賣都貴幾蚊，而且好老實講係冇咁好食嘅。係，但係機場我冇，但係最尾佢機管局啦覆翻我哋啦，咁佢就講嗰個理由係咩？即係嗰個名稱唔同，名稱唔同，同埋兩件商品啊嘛。係。咁但係嗱，呢個又好搞笑嘅就係，我哋食落的嗱個樣係一樣嘅。咁蛋撻嗰啲嘅成分製造方法都應該大同小異啦，係咪先？咁佢 in what sense 佢係兩件商品咧？因為第一個就會喺度拗頭。咁你改個名農場牛乳酥皮蛋撻同牛乳酥皮蛋定農場酥皮蛋？係啦，其實係非常之 confusing。喂，嗰個樣嘢就係，咦？咁你要話係兩種商品，咁我可以即係可以同你 argue 就係，咁如果佢做法一樣，佢成分又一樣嘅話，咁點解佢係兩件商品？係啦，咁呢個係拗爆頭，咁你唔可以就咁改咗個名就話佢兩件商品。而且你從一個旅客角度出發，你當然你會思考一個問題係，如果你市區最賣得嘅係呢一樣貨品，點解你要喺機場唔另外買一件咁樣嘅貨品咧？而且再收貴我幾蚊咧？咁點解你唔買一個即係最招牌嘅貨品俾我咧？因為機場嘅特別版。係啦，其實好多呢啲機場嘅特別版嘅機場限定啊嘛，跳過機場限定咧，咁成個價格保證就唔生效噶啦，係啦，因為個名唔同咗，因為佢就變咗牧場物語蛋撻機場限定。但係我已經完全唔理解，就係呢兩個蛋撻
除咗機都係難食啲之外，有乜分別？即係可以係嗰個師傅手勢唔好，整難食咗啫。咁但係佢嘅成分，你可唔可以俾個成分俾我睇？就係佢係咪真係兩件商品先？即係用啲料嘅成本真係多咗嘅，所以機場咧就抵啲咁樣，係咪咁嘅意思？即係佢一定，如果佢哋要界定佢兩種唔同商品嘅話，佢可以係成分唔同，佢可以係用料嗰個 percentage 唔同，佢可以係個形狀唔同。而且即係我諗對於即係我哋嘅研究嚟講，更加重要嘅係我哋似乎見到即係機管局喺呢個嘅機場價格保證計劃入邊咧，佢即係負責一個傳達資訊嘅作用。似乎咧係即係當即係相關嘅公司咧講乜嘢咧，俾咗咩理由，佢都係照單全收。佢冇一個即係基本嘅反思去諗咧，到底佢需唔需要有一個個別嘅準則去思考？到底我要把關呢一個計劃，到底係咪佢話係嘛？嗰個牛魚係牧場嚟嘅？就係真係另外一個，到底有咩牛魚唔係牧場嚟嘅咧？工廠有啲工廠嚟嘅，係啦，喂，即係意味住可能係阿咪嗰個蘇牛魚蘇味達德嗰個牛魚唔係牧場嚟，我就好想知道，我就想知道唔係牧場嘅牛魚係乜嘢牛魚同埋邊工廠咯，係啦，即係都係工廠嗰度。咁係咪仲有第三個？嗰個奶茶，嗰個奶茶係啦，咁啊叫做純滑香滑奶茶同埋奶茶，係啦，應該係咁啊。名稱不同，濃度不同，係啦，咁所以退款失敗，濃度不同，即係佢個回覆嘅理由係啦。咁我哋後來再去多次咧，就睇過因為金鐘嗰個蛋 X 王咧，地鐵站入面嗰個咧，咁佢兩款都有賣嘅，原來係啊。後來去睇，咁一個係樽裝，一個係即沖，係啦。咁佢 in that sense 咧。真係包裝到兩件商品嘅，咁佢個價格都差成5-6蚊咁樣。係啦，冇錯。咁啊，吹我即係吹脹嘅，即係件事就係即係冇得 argue 同佢，因為佢真係整到好似兩件商品，個沖法都唔同咁樣咯吓。咁但係佢個解釋就好令人惹笑，就叫濃度不同，係濃度不同。咁你去茶餐廳會唔會飲到完全兩杯identical 濃度嘅絲襪奶茶咧？好難噶嘛，或者即係嗰個，即係攞個理由係個解釋係，即係令人覺得好唔合理。我會笑咯，即係叫做係啊，你係咪特登作個理由出嚟噶？咁然後更加搞笑就係個機管局瘦，係啊，我呢個係特別明顯咁樣見到機管局就只係即係做一隻傳訊嘅貓頭鷹，佢根本冇思考過到底即係呢間公司對於佢嘅計劃嘅一啲回覆係咪合理啊？唔係，因為嗱，相對於3件貨品嚟講嘅話，佢最能夠說得過去嘅咧，其實真係奶茶嘅，係啦，因為佢一個係即沖，一個係香滑啲嘅樽裝，個沖法都係唔同。咁我嗰個直情去咗金鐘之後啦，我有啲唔忿氣咧，就喺金鐘嗰度去經過又問啦，咁跟住問阿姐，咁阿姐就話嗰個樽裝好飲啲嘅，貴啲好飲啲嘅咁啊，我又冇試，因為嗰日飲咗幾杯奶茶搞唔掂啦已經。咁所以就咁可以係講嗰兩種 product 啦，因為真係個樣真係唔同 sorry 噶嘛。咁佢點樣背後沖製一樣咁樣？我唔知，因為我冇試過另外一杯，但係濃度不一。佢就算係每一杯即沖奶茶都會濃度不一噶啦，係嘛？除非用配方啦吓。咁但係你如果你咁樣講嘅話，法律上嘅話，豈不是如果你同一個 product 入面濃度都不一嘅話，咁係咪有問題？即係有好多千萬種嘅反駁我可以做得到咯。而家係啦，咁即係講咗咁多啦，就係我哋3件貨品都失敗咗嘅，係啦。咁而係極度難申請，而我哋有個 major take away 就係發覺。哇！成個機管局好似你做呢個計劃出嚟，其實你唔係有一個責任去把關，你真係嗰啲商戶會因為呢樣計劃而令到個價格唔會太貴啦。同埋，如果真係出現咗申索嗰陣時候，喂，用下腦得唔得？即係好簡單講嘅就，你係冇用過腦去 send 呢段字出嚟去 judge 究竟，喂，你個商戶好明顯。係揾緊啲理由去 justify 佢賣貴嘅。係啊，即係我唔係幫機管局護航啦，但係機管局應該有啲講法嘅，即係
佢係會揾啲公司咧，定期就佢有抽查下嘅，有即係佢唔係完全冇嘅，係啦。咁但係而家個狀態，我哋揾完之後，你就發現其實佢已經用咗好多種唔同策略，好多種唔同方法，可以規避咗呢一種機場市區價格保證，令到好似呢個價格保證真係名存實亡啊嘛。係啦。咁而你仲即係你如果你收埋呢個價格保證還好喎，你仲放出嚟係有廣告嘅喎，即係佢雖然低調咗啦，係咪？係，即係佢仲放緊出嚟，咁但係嗰件事已經好似我唔知係咪可以叫玩爛啦，係啦，即係其實可能都冇乜人玩，但係佢好似都爛咗啦，咁嘅一個情況。咁其實係佢其實係應該，我哋應該要點理解佢咧？其實我覺得我哋呢個研究咧，好似可以帶到呢種諗法啦，同埋你望遠啲啦，望未來咧，咁未來仲話要攞機場去即係作為其中一個城市嘅增長點，因為搞好多遊艇經濟啊，搞好多嘢咁樣，話吸引啲高端嘅旅客咁樣，咁高端旅客係咪好唔介意啲價格嘅咧？我真係唔知喎，可能高端係更加在意啲價格嘅，即係有時係即係啲有錢人先，即係當你呢個商品嘅價格相對提高嘅時候，嗰個價格差別係可以好明顯嘅。係啊，同埋其實越有錢人可能越在意啲價格嘅，我唔知啊，即係有時係咁嘅。咁所以即係呢樣嘢係好影響你未來成個機場嗰個作為一個經濟增長個發展空間嘅即係情況啊嘛。咁你而家係咪應該要搞好佢咧？咁樣係啊。即係我覺得好似我哋成個過程雖然唔成功啦，係啦，即係成功就可能 claim 到翻啲錢啦，唔成功都可以試到。其實而家喺個城市好似好多一啲唔同嘅千瘡百孔問題，成日講話啊啲啲旅客嚟香港唔消費咁梗係唔喺你機場嗰度消費啦。即係你成個環境係雖然好似。即係名義上保證咗個價格，但係事實上冇啊嘛。係，而且我哋睇翻即係一啲如果香港喺即係其機場其他國際上嘅競爭對手，例如我哋去旅行嘅時候，我都有睇過喺倫敦我喺希斯羅機場啦，見到一個免稅店嘅即係全國連鎖嘅免稅店啦，佢都會做一個即係類似嘅價格保證計劃。咁佢就係確保咧喺即係喺英國嘅主要嘅大街上面嘅鋪頭咧，相應翻喺機場邊嘅鋪頭嘅價錢咧，係相對係會有優惠嘅。即係佢會同你講，我喺呢度買咧就平過咧喺大街買幾多啦。咁咧其中一個即係我覺得係真係有為消費者着想嘅一啲嘅情況咧，就係例如佢喺每一個價錢牌上面咧都好清楚標明咧喺大街上嘅價錢係幾多，佢哋喺呢度買嘅價錢係幾多，咁然後中間嗰個差價係點樣嘅。咁而且喺佢哋嘅官方網站亦都好清楚同你講咧，到底佢係會幾耐抽查一次呢個價格，到底乜嘢價格乜嘢貨品係包含喺呢個價格入邊。咁而具體嚟講佢到底會去邊啲地方去做呢啲價格嘅抽查。咁其實咁樣係會其實真係有助咧增強嗰個消費者嘅信心係多，係會提升咯。因為你成個過程透明化，知道你其實成件事點做。咁香港都係嘅嗱，我又登咗個廣告出嚟，你又有個機制可以申請。咁又有調查係啦，你抽查。咁但係人哋嗰個連喺嗰個鋪嗰個位都踢埋嗰個市區個 price 係。而且人哋咧，如果捉到嗰個價格嘅差異咧，係即係假一賠二㗎，係會賠翻咧雙倍嘅嗰個差價俾你嘅。哦，咁啊有誘因吸引到啲人去試佢嘅，其實係咯，即係我哋其實嗱，對我哋講其實完全冇誘因嘅，因為咧我哋去 claim 翻只係 claim 翻本身嗰個。即係商品本身嗰個價，其實就算係2倍都唔係真係好多啦。即係但係如果係有呢個即係價錢上嘅誘因，係的確係會令到公眾多咗誘因去監察啦，同埋嗰個商家亦都唔會咁明目張膽啦。因為而家香港個制度就係你退翻差額啫嘛。對於嗰個商戶嚟講，如果衰啲咁講佢搏懵係啦，佢搏懵就係搏你唔覺，搏你啲飛走咗咁唔理。咁我咪賺到咯，咁最多我成功俾人申訴，咪冇賺到你嗰筆啫嘛，我冇蝕錢噶噃，係啦，即係對於佢嚟講，嗰個即係佢唔提高嗰個價錢去昆你一筆咧，對佢自己唔住，係啦，即係佢成個制度就係咁樣樣。咁因為你唔罰佢嘛，你冇一懲罰機制，簡單啲咁講話，你都冇任何後果噶，即係我有見過最多咪發警告信咯，即係有一個即係機管局嗰個神秘顧客調查，即係話。測試下有冇一啲嘅
商戶係違反呢個嘅價格保證，咁如果係有嘅話，我哋以前發過警告信㗎，咁有做到嘢咁但係去翻講翻就係成件事都對商戶嚟講唔係太過緊要嘅，因為咧，如果佢嘅市區所謂基屋定義嘅市區係冇分店，你吹唔着。或者我改另外一個商號，個地理範圍都係重要。係啊，地理範圍即係例如啱啱講話喺倫敦嗰個係要以 high street 嘅 high street 嘛，即係大街，即係你各個區嘅大街係嗰條最主要嘅街道裏邊嘅商鋪有計啦。咁但係香港嗰啲就係計中環啦、金鐘啦、銅鑼灣同埋尖沙咀嘅。好笑喎！即係香港嘅市區就等於4個區吓，咁係咯。可能你諗過去嘅就係旅客購物通常會去嘅地方，可能係好舊時嘅諗法。咁但係而家北部都會區好勁噶嘛，係咪先？即係沙田咁啊，沙田都有個好大嘅商場啊。咁呢啲地方買嘢，啟德都冇，啟德都冇嘅喎，啟德西九又冇喎。係咯，喂，同埋咩叫尖沙咀？係因為西九包唔包尖沙咀？嗱，呢個依個係一個大問題喎。成20年冇 update 過咧。喂，咁同埋咩叫做銅鑼灣？銅鑼灣Sogo 嘅銅鑼灣啦，但係過少少鵝頸橋係咪銅鑼灣啊？係啦，即係有啲人會argue你冇一個地圖登出嚟，究竟呢4個區個分別喺邊度？係啊，咁所以咁個保障係點嘅樣咧？嗰個公眾或者旅客。佢都唔知自己係咪受保障。哇！我啱啱喺鵝頸橋間 Safe 個某間嘅嗰啲便利店嗰度買咗資訊。呢度嗰度平啲嘅喎。咁我講 claim 唔 claim？啱啱過咗你去咗灣仔啊？知啊，即係所以我覺得呢個即係我哋今次做呢個實測作為一個研究方法咧，就好有意思啊！就係即係。好多時候喺政策層面話，我哋睇文件就會覺得，好似一切都冇乜問題，即係都順利。但係好多時候喺政策實行上面係需要一啲，即係真係在地嘅經驗去同我哋講，到底運行落去嘅話，呢啲原意可能係非常之好嘅政策，到底執行上面會導致乜嘢漏洞，甚至可能調翻轉頭會變咗鞏固咗一啲商家喺用一個資訊同埋地理上嘅差距去剝削消費者嘅一啲幫兇添，甚至會變成咁呢一個即係今次做我哋花呢個人力去做呢件事，就即係特別能夠即係體會到。係啊，你順便做咯，去旅行順便，喂，不如做下咯。係啊，冇錯，即係唔試唔知身體好咯，真係。即係你喺好多啲公共政策係放咗喺度嘅嘢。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即係發揮緊作用嘅咧？咁樣即係咁呢啲嘢，其實有啲嘢咧，其實喺城市裏邊，即係我哋嘅住嘅地方裏邊嘅好多嘢可以試噶嘛。咁呢啲試作為一種方法去即係去研究佢咧，其實係一個即係會令到嗰個問題可能可以清晰啲見到佢嘅脈絡嘅一個方法咯。係啊。咁我覺得即係實測作為一種研究方法，仲有另一樣嘢就係其實有時咧，我哋個研究係喺試嘅過程 build up 嘅，係啦，即係你喺度 test 嘅過程，發現咦原來有呢樣嘢，咁你先會再就住呢個新揾到嘅一個情況咧，就再去問一啲新嘅問題咁樣咯。咁然之後你就會喺個過程裏邊又揾到一啲新嘢嘅，咁你成個可能研究咧就可能逐步喺試嘅過程可以 build up 到咯，係啊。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即係實測嘅辦法咧，其實都係一個我哋過往比較少做啦，係啊，但係其實都幾值得去應用嘅一種方法，幾好玩，幾好玩，因為有時做 desktop research 咧，其實就係見到啲好好聽嘅說話咯。即係係價格保證好受保障，我覺得購物真係好優惠咁樣。咁但係你去過機場就知道，其實嗰個第二回事嚟嘅。咁如果佢有一個制度可以保障到我退款甚至乎假一賠二咁樣啦，咁更加即係覺得都唔係好大問題啫。咁我都有個渠道去做。原來咁難嘅，呢啲紙上面你睇唔到。同埋尤其是如果我哋淨係睇資料，咁其實有好多時候一啲紙上嘅資料係 open to 好多種嘅 interpretation。即係例如我頭先講，到底2年之間得12宗嘅成功接獲嘅申請，到底係代表住佢張 form 好難抵啊？佢成日收唔到啲附件啊？定係代表住其實個計劃運行得好順利咧？乜事都冇咧？其實我哋唔會知啊！我哋係真係要去試一次咁樣，我哋先有一個好啲嘅理由去相信，
其實唔係個計劃運行得好好啦。我哋試過先至理解到，因為係難申請，第二張 form 都唔知成唔成功，係所以先得咁少咯，係咪？所以咧，但係其實呢個實測唔係個個研究課題都做到嘅，冇即係例如有一啲即係富豪霸地咁樣，即係僭建咁樣，咁然之後整到塔泥咁樣呢啲問題，你唔會實測到㗎，即係你唔可以喺個斜坡我係撳我都好想有一斜坡，跟住就有立地盤可以實測俾我僭建啦，但係唔係咁容易做到啊，做唔到嘅，或者你實測僭建會唔會即刻俾人捉，或者等10年先俾人捉咁樣？即係呢啲其實你可以做一個實測嘅，揾一個富豪佢僭建，你有錢，其實都睇下邊個俾人捉先咯。但係我唔係啦，咁睇下就係，但係你測到嘅嘢唔係嗰個僭建霸地本身，而係你係咪富豪，所以即係係咪因為你係富豪所以唔俾人捉咁樣咯？即係唔係樣樣嘅研究課題都係實測到嘅，事實上咁，但係有好多都做到嘅。其實而呢樣嘢，我覺得呢個方法咧，其實對於我哋可能做民間研究嚟講，可能同樣嘅重要咧，就係令到我哋展示到一啲唔同嘅研究方式係大家都可以參與到嘅。其實大家自己都可以做噶。其實你設定一個研究嘅目標同方法係啦，捉到佢嘅咁樣係啦，然之後你自己去試啊嘛，係啦。其實我覺得呢一種嘅方式咧，係我哋想展示，除咗好似研究俾人感覺咧就係好 lay back 坐喺度做嘅 which 可能好多時候都係嘅，咁但係同時間都有唔同嘅一種靈活嘅方式，係大家都可以做到嘅一啲嘢，係啦。咁雖然大家都做到嘅意思，其實你都係唔可以繞過一啲好基本嘅一啲可能研究嘅框架嘅設定嘅，係啦，即係你至少有個研究問題先啦，係咪？係啦，即係你想研究啲乜啦，想問啲乜啦，係咪？然之後你可唔可以設定一個方法係可以真係令到本身你揾到嘅嘢係好清楚帶出到本身個問題嘅，係啦。咁呢啲基本嘅框架要有啦，咁樣。咁但係有咗呢啲概念或者框架咧，其實大家都做到嘅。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實測作為一種方法，可以即係唔係純粹話好玩，即係雖然都好似幾好玩啦，係咪先？即係好玩下啦，咁樣係啦。咁大家講有冇玩？好飽咯，好飽，好飽食到係啦。所以其實唔係真係咁啲好玩嘅咁樣，即係同埋唔好食啊嘛，同埋都花咗啲唔少時間去做嘅。但係我哋希望可能我哋研究社可以展示多啲唔同類型嘅研究方式咧，令到香港而家越嚟越少人做本土研究噶啦。其實無論喺學院啦，或者少咗一啲唔同嘅團體啦，我哋仍然可以展示到一啲唔同嘅方法。就算冇啲團體，即係住喺香港嘅唔同嘅人，自己都可以做啦。咁樣係啦，即係呢個我都係一個其中一個呢個研究想帶出嘅訊息咁樣啦。好，咁樣今集 podcast 時間就去到呢度先啦，拜拜，拜拜。